Hello，大家好。今次咧就介紹 Ulyxon 啦，意大利膽機專家 Ulyxon 嘅 S6 型號 S6 叫做嚇，咁亦都係 Single End 嘅 Class A 嘅立體聲合併機嘅。喺以前舊型號裏邊有一隻相同 S6 嘅，啲膽排列嘅一個方法同呢個好唔同。呢部係其實係以前舊款 S6 嘅改進版嚟嘅。以前舊嘅 S6 咧，將所有膽擺晒喺前面嘅，咁好就方便換膽啦。唔好嘅地方就係啲膽嘅熱量積聚埋一齊啊，嗰部機好熱辣手嘅。咁但係依家呢個設計咧就比較新啲嘅。咁最大嘅好處就係將兩邊嘅膽，即係左右聲道嘅膽分開先啦。第一，有一個Dual Mono 嘅擺位方法啫，用火牛同埋屏蔽殼將佢兩邊左右嘅膽分開咗。咁而 S6 佢呢個 S6 嘅版本呢，就有一個好特別嘅設計，就係手動調個偏壓嘅。你見到有3粒掣嘅，V4、V3、V2。咁其實就睇翻個膽個表呢，你就可以睇到你究竟調緊邊支膽啦。咁調膽嗰個偏壓有個好處，係方便呢啲玩家去更換你自己唔同廠家嘅膽。咁唔同廠家嘅膽要求嘅偏壓都唔一樣嘅。咁你都可以係用翻 Ulyxon 自己嘅膽啦。咁佢呢手膽全部都係 EL34嚟嘅。咁前邊嗰個 EC83啦，咁全部係俄羅斯膽嚟嘅。咁因為唔同產地、唔同廠家做呢，同一個型號都好呢，啲膽嘅聲係唔同嘅。咁而呢個版本嘅 S6咧，正最好就方便啦。只要你插啱咁鎖匙位插啱嘅話呢，基本上就唔會有大問題嘅。咁當然啦，佢亦都有好好嘅 protect 喺做咗裏邊啦。萬一有膽有事嘅時候，佢燒 fuse 或者跳 protect 啦。咁而舊一代嘅呢個遙控呢，就用 RF 嘅。RF 有樣唔好嘅，容易受到干擾。咁呢啲以前舊古代嘅機係唔 care 呢啲嘢，因為冇咁多複雜嘅嘢喺屋企啊嘛。咁但係依家新一代好多有藍牙又成嘅，有無線 WiFi 嘅，咁好容易干擾到自己。呢一代全部都 infrared 嘅，所以你見到前面呢有個窿，呢度有個 sensor 擺喺裏邊呢， infrared sense 到你個遙控個控制。咁infrared 就唔會受干擾嘅，同埋亦都係用 common 遙控啦，用翻呢一支遙控啦。咁裏邊其實實際上冇乜掣你可以用啊，大細聲就係咁簡單。